Hello。Hello。因為啱啱聽到個 post 2週年，都有少少掛住你㗎。有冇掛住我哋啊？有。多謝你哋喎。咁啊，其實我哋個百忙之中捉咗阿導演出嚟，係啦，拍緊嘢都唔俾佢拍啦。係啊，見下你哋。係啊。咁多謝你哋先，多謝你哋2週年都嚟睇咗戲。我聽你講話都好快賣晒飛。3-4分鐘。3-4分鐘就賣晒飛。係啊，真係好多謝。係咁我自己都好開心，所以如果今日唔使開工我就嚟啦咁就嚟見下大家，多謝大家嚇，真係多謝晒嚇，多謝你哋嚇。我哋有位 Angus B B 講。多謝晒啦，咁好難得，真係捉到導演過嚟啦今日，所以知道你哋好多嘢想同導演傾偈或者想問佢嘅，咁我哋都準備咗啲導演嘅話，梗係劇本集啦，簽晒名㗎啦。咁如果你哋同導演傾偈傾得開心，咁我哋又送下禮物咁樣。佢話事啊嚇。我傾得OK。係啊，因為大家都係朋友啦，我成日都話，我哋由一開始，我以前真係都數唔到借幾多場票，跟住就成日都見到大家好開心，好似一個 family 嘅聚會咁樣，係咯。咦，大家好，係咁影相喎，有冇嘢想傾下？因為我諗呢套真係大家睇咗，有冇人第一次睇？哇！多謝你哋，好多謝，因為我每一次都係問呢個問題嘅，係啊。有咩突然間推使到你而家2週年之後咧？阿女。咁你點解突然間先發現咗呢套戲嘅？因為我喺網上嗰度睇咯，即係喺網上。即係首先我喺金像獎嗰度識九龍城寨，跟住就睇下，咦好似好好睇喎！咁我諗住見嚟緊你哋都話開最終章啊，咁我就諗住睇咗先，有冇得睇咧？跟住點知就俾我許願成功。係咯，知道。咁好彩，點解我有攞獎？如果唔係金像獎佢睇唔到。你都唔知有幾套戲。頭先仲有一位係第一次睇嘅，係啊。多謝你啊，多謝你啊，係啊，多謝，係咯，係咪又係睇咗我哋啲嘢，所以終於發現要入場睇下係嘛？有冇睇到平上網有冇睇到先？有睇咗。哦。即係上年嗰陣都嚟認識呢套戲咧，今年認識哦。睇戲院嗰陣。識貨係。係一樣。最好啦，最好我自己拍嗰時都係喺戲院睇，你哋嘅效果係最好嘅，尤其是成間個景咁。係啊，感受唔同啲。導演好要求好高嘅，其實聲啊，所有嘢，所以你哋會喺戲院個感受更加好咯，加埋晒所有音響啊、個畫質啊嗰樣嘢，一定係戲院最好。好啊，有冇嘢想同導演傾下偈？係。我想問一下咧，之前喺大南嗰時你講過話有諗過個景係馬鞍山石礦場同埋北角好重要。中章係咪中章嘅景定係龍頭？馬鞍山石礦場係其實如果主要嚟講，其實係兩個都係龍頭嘅，即係50年代嘅馬鞍山石礦場同埋50年代北角嘅一個，不過係一個幾重要嘅嘢。但係今集會出少少，即係我拍緊呢集會出少少，因為當日嘅北角曾經有一個好勁嘅標地，可能你哋都唔會知，我哋查翻歷史先知。咁呢個標地會，即係呢個建築物會喺中章會出現，係一個好重要嘅嘢，喺個劇情上係一個好重要嘅嘢。咁我哋會見到某部分，咁一集即係我拍呢一集會見到某部分，真正見到全馬應該會喺龍頭，馬鞍山石礦場更加會喺龍頭先至會出現。可唔可以問多一個？即係今次喺香港拍嘅大景拍啊嘛，會唔會都有少少實景？有點啊？實景，即係少實景咩意思？即係會出街拍㗎嘛？哦。唔係你講成個景啊，成個城寨嘅景。城寨個景係搭，但係會唔會都有少少諗啲實景咧？因為係中章啊嘛。哦，都實景啊！你講個城寨肯定冇咗啦，一定我哋啲搭先有啦，係咪？咁你話係會有一啲我哋會出街拍嘅嘢嘅。咁當然我哋出街拍嘅嘢都係一個好難度啦。我哋講緊嘅係80
即係87、88年或者90、99嗰個時間。咁咧有好多嘢都唔同晒，都我哋會出街拍嘅，但係邊個區我就唔講啦。咁啊，我係嚟睇見唔見到。講時間。咁總之會我哋會出街拍，但係都幾大嘅周長嘅，因為好多鋪頭所有嘢我哋都要重新做嘅，即係重新哪怕我哋揾到一個部分，覺得佢都仲係保留到我僆仔個年代嗰種味道，但係可能啲鋪頭都唔同晒，咁好多我哋都要重新再整過，咁咧會有呢啲部分嘅。咁當然亦都會有一啲原來仲保留到啦。咁希望我哋拍完，你哋可以去望下啦。即係我哋揾到啲位係原來都同我哋以前都幾近似喎，咁嗰啲咯。大家去咗一定會知。我哋可以睇。做啊！好，你啊！拍緊㗎啦，所以冇乜影響嘅，即係唔係係咯，即係咩事都好啦，發生咩事都我哋都會繼續做呢件事嘅。咁總之依家拍緊咯，咁唔淨止你講嗰啲咁嘅嘢，咁我好多我製作上都有其他影響嘅。咁但係我哋都要克服，係嘛？即係盡量做。我哋頭先喺出邊先坐喺度拗晒頭嘅。都係想嘅，就算我哋而家搭咗個城寨，其實今次搭個城寨，大家睇第二次睇呢度知，我哋會搭得比上次更加大型。即係我哋去到總之有啲當然我哋都同事啦。其實我拍完第二日咧，我喺第二日喺個景度咧，我係蕩失路啦。我自己蕩失咗路啊，因為其實我哋想搞 concept 就係一個迷宮咁樣。咁點解我自己上咗三樓唔適合嗰個2樓？即係嗰條樓梯落到2樓，咁你兜好大個圈落到2樓。咁其實係一個幾大嘅基建嚟，我哋今次就。上次我哋係 puzzle 咁樣去處理啦，好多 Lego 咁樣處理咗成個城寨。但係今次我哋真係實打實咁去做咁嘅城寨嘅。咁有啲即係譬如有啲投資方去到，哇！你起咗個城出嚟喎。咁我哋係其實依家我拍緊係 A、B 街啦，其實 C 街係未搭起嘅，即係喺隔離仲喺度起緊，咁我就拍咗呢邊先咁你又可想而知個工程量係幾大嘅，咁但係已經只係一部分咯，即係仲有其他部分我哋未開始搭嘅咁變咗係其實我哋當然你話留咗一低即係講緣分啦，好多技術上問題。我哋梗係好想第時你哋有機會可以去睇咯，即係我哋呢個係我哋嘅夢想嚟，但係夢想當中會有好多現實嘅問題我哋要解決。咁未知得唔得？希望我哋努力到。係會好努力。展覽其實我覺得係展覽會有嘅，係啦。咁頭先導演提過嗰個，我哋自己入到去都真係覺得好係，即係好震撼嘅。我真係覺得而家我哋嗰啲美術導演嗰啲腦到底係諗咩嘅咧？即係我唔知點解佢可以一個空嘅地方可以變成一個城寨出嚟，係真係好犀利嘅。我哋都要長大，我哋先識行嘅。咁努力啦，係咯，導演話齋，我哋同埋策展我哋會有嘅。係。總之就算我哋留呢個城都好啦，但係我哋策展即係譬如你哋講嘅時候，應該都會有。係啊！我哋希望嚟到圓滿咯，但係真係太多嘢要去解決。我哋係咪差唔多？我哋好快應該傾得過。你講。好，呢位男生。我真的特別想表達一下感謝，因為我是從內地過來，抱歉我相機。沒事。就是我看了有40遍了。哇！謝謝你啊，謝謝你。我特別感謝，我是因為這部電影到香港的。真的。我現在到現在是733天，我從2024年的4月28號開始看，然後。我就是特別想表達一下感謝，它改變了我的一生，真的。真的不會吧？真的。謝謝你。然後我要說什麼來着？就我通過這個電影掌握了很多技能啊，什麼拍攝、cosplay 啊這種，就是特別感謝。然後上次去，對不起，我講話有點快。上次廣州的那個青年電影節，我想。但是我錯過了高鐵，我從西九龍過去，沒來得及。去的那個。對的。
沒事，終於能看到有緣分啊，始終都有緣分。好，太緊張了，謝謝。沒事，謝謝你，謝謝你，好。我哋俾掌聲。好，俾掌聲你。好多謝佢一路咁支持，我都相信呢度好多朋友都睇過好多次嘅。因為得幾位係第一次睇，因為大家都係睇咯，唔止一次。好多謝你哋，係咯。咁今日好有緣分啦，2週年又能夠見到大家啦，好開心。咁希望繼續支持我哋啦，係啊。咁導演好努力。咁頭先我分享咗少少個景啊，講嘢嗰啲嘢。咁希望好快就同大家見面啦，下一集。係咯。啊，咁我哋下集見啦。係 OK，我哋影張相喎，我哋不如就喺呢度。